英文 writing 係咪字數多就可以攞高分呢？嗱，有陣時啲同學成日同我講喎，話 level 3咧睇啲考評局嘅 sample 啊700字，level 5要寫成800字到900字啊，咁就可以攞高分啦。其實咁樣講係大錯特錯㗎。點解啊？如果我哋睇翻2016年嘅 sample，佢係 Part B 嘅同一條題目裏邊嚟講咧，level 5係寫咗大約550字到。Level 2咧嗰篇啊寫咗480字到，喂，會唔會因為嗰70字到80字就會送你一個 Level 5啊？梗係唔會啦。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咧考評局嘅 marking 3大 criteria 係乜嘢啊？Content, language, organisation. Content 主要係睇你有冇離題 ，language 係睇你啲咩啊 ？grammar, vocab, sentence structure 同 punctuation, spelling 咁樣。organisation 係睇啲乜嘢？睇你句與句之間嘅 linkage 同埋你嘅分段明唔明確 ？OK， 所以完全咧，只要你過咗400字呢個字數限制咧，基本上佢係唔會再睇你字數㗎。明嘅話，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考緊 DSE 嘅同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T1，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